年月裏，陰影總未消退。曾給玻璃割傷，今日竟不敢喝水。與動人伴侶，期望講的一句，給一滴淚阻擋進退，像有聲音不允許。若你看見我最深秘密，明了吧？請別要為我祝福，便回家。如死結是我沒法打開，如雙臂沒法為你張開。曾經一次示愛被拒絕時曾受害，竟似萬世也留在腦海。如死結是你為我打開，如天與地再沒法分開。如果早注定你令我自由和自在，請你共我渡過，治療憑着愛。可憐我，你不可能再離開。Stella，萬生，有個問題想問你啊。咩啊？如果我想氹翻個女仔開心咧，送啲咩最好啊？哦，咁啊要睇下你想要段咩關係啦。嗱，如果淨係想維持關係嘅咧，送花都得噶啦。咁如果你係激嬲咗對方嘅，咁啊即係要修補關係咯。咁就要重本啲啦，送鑽石啦。呢條鏈咧，阿 May 就一定中意。我就話佢中意頭先嗰條鑽石鏈多啲啫。喂，落咗更啦，仲成個 Terminator 咁。嗱，睇下嗰條友咩啊？喂，睇定啲先啦，人多啊。經濟唔好，佣金唔係辦法啊 ！Stella， 好痛啊！你已經唔係第一次，今次仲嚇親個大肚婆，搞到要入醫院。個男人攞翻啲金器入去賣啫，你又當人哋賊佬，當街掹槍，而家嚇親人啊！咁個男人賊眉賊眼、鬼鬼祟祟，好難唔懷疑佢噶嘛。香港樣衰係冇罪㗎。但係你犯3次同樣嘅問題，就係你有問題。呢個 file 你叫我點寫啊？讚賞你盡忠職守，盡心盡力維護香港市民，有殺錯冇放過，係咪咁寫啊，威 Sir？ 我諗你都要睇下醫生。唔好意思啊，聽電話嗰個入咗醫院。咩事咧？我姓龍啊，約咗阿萬生3點鐘。哦，係啊。阿 Sir 係你啊？咁啱嘅。你咪嗰個珠寶店裏面嗰個人？喂，個大肚婆而家點啊？冇事啊嘛佢？你放心，佢冇事，嚇親下啫，你數得。哦，你就係嚇到 Stella 入咗醫院嗰位阿 Sir。我先會同你做有關聯想嘅心理測驗，我會講啲事物俾你聽，你諗到啲乜嘢，好直接咁講翻出嚟就得㗎啦。火、紅色、火、狗、好朋友、大樹、屋企、太陽眼鏡、疑犯、打劫、旅行袋、手槍。正如我所料，頭3個問題嘅答案，你嘅答法同一般人都係大同小異。不過太陽眼鏡、旅行袋就令你聯想到疑犯打劫、手槍。你似乎對呢幾樣嘢特別敏感嚇。嗱，你試下諗清楚，你係幾時開始對呢幾樣嘢咁敏感嘅？你係幾時開始留下咁深刻嘅印象嘅？幾時？唔通係嗰件事？邊件事？
已經係5年前嘅事。我拍檔阿彪，佢啱啱調咗嚟便裝，佢第一次出嚟拍我。我哋啱啱落更，阿彪佢望住一個戴住黑超、孭住個旅行袋迎面過嚟嘅男人，形跡可疑。阿彪佢暗示俾我知個男人有古怪，但係我掛住講電話冇理到佢。我突然間見到個男人望實阿彪，突咗支配槍出嚟，我知今次弊㗎啦。想喝住阿彪叫佢唔好亂嚟咧，點知佢已經搭住個男人嘅膊頭，而個男人果然喺旅行袋掹支槍出嚟，當場近距離向阿彪打咗2槍，情況好混亂。我立即開火還擊，我制服咗個賊之後，走埋捉住阿彪隻手，但係我咩都做唔到，眼白白睇住佢斷氣。好明顯，你將你拍檔嘅死歸咎於自己身上邊，你好內疚，潛意識影響咗你日後過分嘅警覺性。當你見到戴住太陽眼鏡、孭住旅行袋嘅男人，你就拔槍嘅衝動。唔係咧，如果嗰次我唔係聽電話，我唔會累死佢嘅。意外嘅嘢冇人想嘅，就算你唔聽電話，個疑犯係咪一定唔會開槍？你嘅拍檔係咪一定唔會死？嗱，你諗翻下，意外發生之後，你第一時間點做？我親手拉咗個賊，有咩感覺？對阿彪有個交代咯。我想你做一樣嘢，易地而處，轉換另一個角色。假設你就係當日中槍死咗嘅阿彪，你嘅拍檔阿威就坐喺對面，佢同你一樣好痛苦、好內疚、好怪責自己。你估阿彪會同佢講啲咩？如果你係阿彪，阿威坐喺你對面，你試下同佢講嘢。阿威，唔關你事嘅，意外嚟啫嘛。你記住，繼續好好地做一個好差人，保護市民，完成我嘅遺願。點解無端端會約我出嚟嘅？冇，想見下你咯。其實我有啲嘢想送俾你，睇下中唔中意。點解無端端送份禮物俾我啊？冇，上次整斷咗你條水晶鏈，咁咪送過另一條俾你咯。打開睇下。哇，條珍珠鏈好靚啊！我知你一定中意嘅。你幫我戴啊！幫你試做咩啊？冇嘢。啊？你又唔舒服啊？唔得啦，我即係去廁所。喂！唔係啊嘛，佢次次去到緊要關頭就去咗廁所。唉，我都唔知係真定假嘅，次次都係咁喎。有咁啱得咁巧啫。係啊，你唔好咁疑神疑鬼啦。佢對你都唔差啫，帶你翻去見屋企人。呢啲表面嘢嚟嘅啫，我硬係覺得啦，我哋都唔似拍緊拖嘅，同埋我硬係覺得爭啲嘢㗎。喂，你拍拖拍得幾個月嘅啫噃，你係想結婚生仔啦？哎呀，你真係啊，可能佢係嗰啲慢熱嘅人嚟嘅咧，俾啲時間慢慢煲下。不如聽下我呢個正常男人嘅分析啊！男人同女人咧拍拖咗個零月咧，應該拖手啊、kiss 做曬㗎咯喎。至於最嬲尾嗰樣咧，就因人而異嘅啫。哦，如果乜都冇做過啊，咁就有2個可能性啦。邊2個可能性啊？一係就唔得啦，一係就佢對你唔得，即係對你冇 feel 啊！我諗都係第2個可能性大啲啦。你未聽佢亂講啦！你男朋友唔中意你啊，點會送條珍珠手鏈俾你啊？對你都唔錯啦。咁人哋嘅説話都唔係冇道理嘅，冇理由咁耐都冇表示噶嘛。
或者人哋對我都係冇感覺，又或者一路以嚟都係我一廂情願啦。話晒我哋嘅背景都咁懸殊，一個腳底按摩妹邊度配得起心理學家㗎？你估真係童話故事咩？咁你諗住點啊？我唔想無了期咁等啲冇結果嘅嘢，我一定要俾自己一個限期。如果到時佢仲冇表示嘅話咧，我就算。咩話？你哋話你喺屋企見到邋遢嘢？係點樣污糟邋遢法先？我就冇見到啊，不過有個風水先生，佢話俾我聽㗎。我個女啊，成日都喺房度見到添啊。係啊，一到夜晚咧，佢哋就出嚟㗎啦。有時仲會喺個天花板度出現㗎。唔係啊，我都唔會嚟揾應天命大師幫手啦。可惜佢又去咗雲遊，話時話啦，佢究竟幾時至翻嘅啫？呢層咧真係話唔埋㗎，你知道啦，應大師佢係高人嚟㗎嘛，成日都行運嘢學嘅，我呢層真係答唔到你。哎呀，應師傅啊，應師傅，咁足嗰啲嘢，你得唔得㗎？你放心啦，我係佢嘅壽女嚟㗎嘛，我盡得真傳㗎啦。唔該晒你。睇上你都冇問題㗎啦，捉鬼得唔得㗎？擺下陣咁嘅啫，都要頂硬上啦。阿十啊，嗱你同我執啲紅繩同埋架生，陳太你放心啦，我而家跟你翻屋企，幫你擺個陣就一路永日嘅啦。哦，唔該你，唔該，我執埋啲嘢先。佢哋又講嘢啦。邊有佢哋啊？啲污糟嘢咯，佢哋要我去煮飯啊。哎呀，女啊，你聽到咩啊？阿應師傅啊！咁而家點算啫？我哋啱啱幫佢打一支鎮定劑，佢暫時咧都需要留院觀察嘅。我哋初步懷疑佢有精神分裂症，不過都要詳細了解過先下定論。陳太，我有個問題想問你嘅，點解你女病得咁嚴重，咁遲先送去醫院？我以為個女撞邪啊嘛，點知佢患咗精神病嘅啫。邊個話你知你個女撞邪㗎？之前有個風水師話俾我聽，話我個女撞邪㗎嘛。師姐，走未啫？走，一個崩都未收，就走咪白做。咁我哋係咩都冇做啊嘛。咁起碼我哋車咗佢嚟啊！我哋要收翻的士錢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又是我。你叫我乜嘢啊？師姐。張祖堯醫申請到詢問處。唔該你，張醫生。你做咩蝦佢啊？瑤瑤，嗱喳妹，喂，好耐冇見喎，你唔嗌我咧，我真係唔認得你。都10年啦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大醫生我。咪笑我啦！係啦，畢咗業之後咁耐冇見，去邊啊？我去咗美國讀書啊嘛。怪不知啊！其實我好想揾你嘅，不過我又冇辦法聯絡到。係啊。係啊。係啦，你嚟呢度做咩？我哋等緊2號病房嘅病人啊，佢哋咧爭我哋啲。我乜你識佢哋嘅？講起就嬲啦！嗰個病人咧本來冇病得咁嚴重啊，但係唔知邊度聽埋啲神棍講，搞到咁遲先送去醫院。啊係。話呢啲紅繩啊可以驅鬼喎，啲人咧噏得出嚟噏，都唔知咁樣會害死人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啦，有搞錯，啲人真係離晒大譜。其實真係，我同嗰個人咧就唔識嘅，咁喺街度撞到，咁我見佢好唔舒服，咁我咪送佢入嚟醫院啦。你仲好似以前咁心地好。啊係，呢位係阿十啊，係阿十，佢師弟啊。嗯。師弟？師弟？我學緊瑜伽，學
好興啊嘛家陣。真係睇你唔出喎嚇！而家做成行啊？我哋幫人睇就住個市咯。住個市。咩事都會睇下㗎。啊！你以前咪話想讀經濟嘅，而家真係做咗金融投資顧問，幫人睇住個市。張醫生請到3號房。係啊，我要做嘢先。你今晚得唔得閒啊？食飯啦。有冇卡片啊？冇喎，我哋冇卡片。咁唔緊要啊，攞你電話嚟。咁咪得。好，今晚會 call。OK。師姐，我嚟啦！哇，呢件咁薄嘅，呢條太花。師姐啊，你平時買埋咁多呢啲衫，唔見你着嘅喎嚇？買嚟要着嘅咩？你買嚟擁有都唔得啫，大減價啊嘛，趁低吸納咯。嗱，就係你呢句趁低吸納咧，加你講嘢成個金融經紀咁嘅口吻啊你！唔該你唔好口水多個浪咁啊！快啲同我揀衫，今晚同阿 Jo 食飯啊！我俾我幻象佢㗎。你一開頭講個咁大嘅大話就唔幫唔幻象啦，話俾人聽係金融經紀你。咁我點知佢咁唔中意風水佬啫？你估我想㗎？咁你又真係唔想嘅，一見到人流晒口水啦，唉，睇把金班都係你呢班船㗎啦。平時實話，真咁好笑嘅。今日收市嗰陣咧，升咗成200點，同我預計差唔多啦。咁你啲客咪好開心，又賺一筆啦。都慣㗎啦。咁美國嘅市你點睇啊？咁即係睇下家佬佢老人家點睇啦。其實咧，我唔係好識呢啲嘢嘅，不過都好想學下人投資下。咁唔識嘅就要學下啦。係喎，我記得你以前跳舞好叻㗎喎，上邊跳隻舞？我好耐冇跳過啦喎。跳下記得㗎啦。係啦，你唔使陪女朋友咩？咁多個陪得邊個？你冇話俾我聽，你冇女朋友喎。我咧仲未自由夠，唔想咁快俾人綁住。哦，啱嘅。唔好意思，我去洗手間。喂，嚟咗啦！頭先同你啱啱跳舞嗰個女仔邊個嚟？哦，冇見10幾年嘅小學同學，啱啱撞翻，聽介紹你識。好啊。撞鬼咯！你兩個識㗎，識得咁細啊！喂，如果嗰個死八公話俾阿 Jo 知我睇風水咁大件事，係啦，避一避先。喂，係阿 Jo 啊，我係珊啊。冇，突然間有個客 call 我睇一睇個倫敦嘅市喎。OK， 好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喂，你唔好彩啦，個女仔咧就有啲事走咗，下次再介紹你識。好啊。不過一個走咗，一個到咯。Hello Joe。係。 Alice。我唔阻你哋，我哋浮遊下先啊。坐啊。咁遲嘅？係啊，我做埋啲嘢先嚟啊嘛。攰唔攰啊？派啲嘢俾你食啊。嗯。喂，係我啊。點啊？幫你咯。嗱，你而家咧做個發姣樣出嚟，扮到好似有男人打電話俾你咁啊。搞咩鬼啊？等你嗰位心理學家男朋友呷下醋，緊張下你，咁咪水到渠成咯。喂，佢而家點啊？
有冇及實你咧？及佢及馬咩？佢走咗啦。做咩啊？有個人嘅？咦？做乜抌低人哋呢個？人哋傾緊電話，當豎一隻耳仔聽咁冇禮貌咩？喂，你咩咗未？咩咗未啊？你知我講咩㗎？咩咗又點？未咩又點喎？咁即係未咩啦？嗱，唔好話我唔提醒你。根據你要我記錄咧，呢個時候啲女仔就醞釀緊分手。唔係啊，我覺得我同阿咩嘅關係喺度穩步上揚緊。係啊，至好啦。嗱，愛情咧就好似學問一樣，有如逆水行舟，不進則退。嗱，我要講嘅嘢咧就講晒啦。希望你今次唔好太嬌啦。Cheers。Thank you。好明顯5年前嘅意外令你放大咗警覺性，潛意識裏邊你對自己要求好高，強迫自己保持一個極高嘅戒備狀態，所以對好多事物你都過分敏感咗，失去咗平衡。今日到此為止，喺臨走之前呢，我想你做一樣嘢，我想你將當日金行嘅情形仔細諗一次，然後用圖畫畫出嚟。唔該晒，文生，我走先咯，下次見。點啊？今日打幾多？80杆啊，仲2次 hold 完溫，咁犀利！你可以打職業賽。如果唔係因為 Stella， 我要趕住翻嚟做嘢，我睇下我仲犀利啊！咁你都唔可以荒廢業務㗎。係啦，阿威 Sir 單 case 搞成點？我發現有一樣好奇怪嘅嘢，我叫佢將當日金行嘅情形畫出嚟，但係一樣好重要嘅嘢佢冇畫到。漏咗冇畫大肚婆喎。嗯。冇可能，佢嚇到 Stella 入院，冇可能唔記得佢。連兜都搬埋，想避開我哋唔還錢啊？咁又唔好咁講，我哋其實咧想擴充營業，做個勢出嚟嘅啫。既然裝修得咁豪華，有錢還啦。其實裝修嗰度咧都用得七七八八㗎啦。嗱，你唔好玩嘢啊！信唔信我燒咗你間鋪畫花你塊面啊？冷靜啲先，即係我知道咧爭人錢一定要還嘅，呢啲天經地義㗎嘛，係咪？阿十，攞本支票簿出嚟。少嚟呢套啦，又玩期票，呢招用過㗎啦。嗱，你唔好搞咁多嘢，我冇咩時間同你玩，嗱聲還錢。大佬，你攞晒我啲水晶咁，我點做生意啊？話咗俾多幾日時間你啊嘛，呢啲咪當幾日嘅利息咯。唔得喎，你攞晒，咁我點做生意啫？我理得你啊！總之下次我哋上嚟，你冇錢還嘅話咧，你揾定整容醫生都得。喂，大佬，我求下你啦！哎呀，求啊！師姐，望咩望？未見過大耳窿追數啊？未見過咁野蠻嘅女人啫。咦，燕師傅？係，李老闆。上次你一招點石成金，我啲股票轉下手真係賺咗100幾萬，你真係有啲料到。咁咪好咯。下次我入市一定會再揾你指點下迷津，過翻2招嘅。你個朋友喺度，我唔阻你啦，下次請你飲茶。好啊，拜拜。世界真係細，成日都撞到熟人嘅。呢啲客嚟嘅。哦，係啊，大老闆嚟嘅，生意上落都好大嘅。點解叫你應師傅咁得意嘅？哦，因為我之前同佢賺過大錢，咁佢就嗌我師傅，嗌下慣咗口咯。你講開嚟講啊，我都想學下人投資下。而家咁嘅時勢咧，啲錢擺喺銀行度都唔保值嘅。咁啊係啊，好難走贏個大市噶嘛。10厘息啊都有㗎。最少啦。咁如果開始嘅時候咧，20萬少唔少得滯？哦，呢啲嘢有大有細玩嘅啫。咁我幾時俾錢你？做咩俾錢我？幫我投資咯，有成10厘息喎。你都話啦，啲錢擺喺銀行度冇用嘅。你唔係嫌賺得少嘛，葉師傅？咁你收開人哋幾多佣，我照俾咯。一場老友喎。啊，你都知道呢啲有上有落噶嘛？我知啊，咁反正我諗住投資啦，真係揾個熟人幫我睇住啊，起碼我信得過。啱嘅。
一係咁啦，我翻去做份投資組合，就要你用最少嘅錢攞最大嘅回報，好嘛？一樣嘛喎。係啦，着晒成身運動裝去打波啊？係啊，我約咗我女去打波，心理學家嚟嘅。嗯。咩？上次 Sales Club 佢都有嚟㗎，不過你早走咗，見佢唔到啫嘛。我本來想介紹你識嘅，不過唔緊要，佢而家嚟緊㗎啦，我陣間介紹你識。我諗你啱有事，我要走先。咁急？我定 call 你嘅。頭先同你傾偈個女人咧，邊個嚟㗎？我舊同學嚟嘅，即上次 Sales Club 你見過啦。你舊同學幫人睇風水嘅？係，佢金融投資顧問嚟嘅，幫人賺好多錢嘅。我都諗住俾20萬叫佢幫我投資。你俾20萬叫佢幫你投資？係啊，有成10厘息回報㗎。我有啲嘢要去做，一陣會再見嚇。咩啊？英靈山咧？喺房啊！我要見佢。你冇預約喎？佢係啱啱翻嚟啊！我點解要答你咧？誒，萬生，係咪有人做咗虧心事，所以唔敢出嚟見人啊？咩事？邊個咁嘈啊？咦，萬生，有咩鬼講？都幾快手啊！而家啲心理學家講嘢咁深奧嘅。今次唔能夠人裝並獲，算你好彩。你講嘢咁遠，無論係咪有病啊，有病早啲睇醫生喎。唔好意思，你打攪晒。都幾㗎。喂，師姐咩事啊？講乜死白工咧！我老豆真係一啲都冇批錯，其實黑住晒。點解我每次同阿租見面咧，佢都會出現嘅咧？我都唔明。嚇！喂，咁佢知唔知你扮投資顧問啊？我都未穿煲啩。好彩我換衫換得快。叻女。我就話件事俾你好笑。頭先阿租要俾20萬我投資，我真係忍唔住笑出嚟啊！笑得落，笑得落，今次冇死。冇死啊？咩冇死啊？我係爭嗰行20萬嘅師姐，今次咪攞佢條數嚟頂住先咯。咩冇死喎？你黐線嘅！我攞一筆錢嚟還債，我邊度揾20萬翻嚟俾翻阿租啊？師姐你唔係啊嘛？你諗下人哋俾啲錢你投資㗎嘛，回本都要時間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天命官每個月都賺錢㗎，咪當還息俾人咯。你就算每個月還10厘息啊，都平過鬼佬嗰啲5倍啦。你諗下，隨份有精啊！有啲道理喎。咦 ，Stella 出院啦？係啊，鬼咩？生又仲未生得喎，醫院啲床位又咁緊張，仲唔趕你走咩？你要搞咩啫？隔離個十仔話，如果擠啲闊葉嘅植物喺度咧，對健康會有幫助嘅。你幾時變得咁迷信㗎？求個心安啫。啊，係啦，多得酷咧。知你今日翻啊，仲會打高爾夫咩？做老闆就係咁嘅啦。阿嬸，阿老點啊？盤副業接咪放咗未先？放咗啦。喂，你去邊度啊？哦，冇嘢做，派傳單咋？哎呀，咁啱啦！喂，幫手啊！幫忙順便幫我買盒金油條啊！啲私人嘢嚟嘅噃。哎呀，唔該你啦，個肚啊，成日谷住去唔到廁所，好辛苦啊！咁肉酸啊！係啊，咁人哋大肚唔方便走來走去啊，如果唔係我自己都落去買咗啦。係啊，唔該你啊，阿十，唔該啦。哎呀，試過啲蛋啊，真係。包你去得痛痛快快。哎呦！
算？姑娘，個 B B 點啊？冇事啊嘛？嚇！先生，你冷靜啲先啦，醫生已經幫病人催生緊㗎啦，你唔好咁緊張啦。你聽住， B B 唔可以有事，一定要生出嚟嘅，知唔知啊？喂，Sir，你放個姑娘先啦，點嚇親人哋？唔好意思。姑娘，盧美雲佢點啊 ？B B 出咗世未啊？母子平安嘛？究竟你係邊個盧美雲嘅丈夫㗎？梗係我啦。你係邊個？我哋係 Stella 嘅朋友，係我哋送佢入醫院嘅。哦。喺邊度 ？B B 喊啊！出咗世啊！啊！恭喜你！出世！醫生 ，B B 出咗世，母子平安嘛？請放心，你太太生到個仔，母子平安。哇！心情好翻啲啦，係咪？我都唔知點解，明明好似好快好多咁噶啦，又係控制唔到，又係咁衝動。記唔記得你畫過呢幅畫？當日我問過你，有冇啲好重要嘅嘢冇畫到出嚟？係啊。當日喺金行現場明明有個大肚婆喺度，但你冇畫到出嚟。當時我已經覺得好奇怪。係喎，你而家咁講，我先諗翻起，當日我掹槍嘅時候係有個大肚婆嘅喎，點解我唔畫落去啦？當日我唔明點解，但係今日有相類似嘅情形發生之後，我終於明白。威 Sir， 你唔好介意我問你一個問題。你以前嘅女朋友係咪曾經墮過胎？你點知啊？我諗呢個就係你嘅心結。雖然阿十孭住旅行袋帶住黑超係一個誘因，但係最關鍵嘅係你以前嘅女朋友落咗你哋嘅 BB。但係呢啲已經係幾年前嘅事啦。有啲事對人嘅影響係好深遠，平時你察覺唔到。但係當有相類似嘅情景發生嘅時候，佢嘅影響就浮現出嚟，會引起內心不安同埋恐懼。呢啲咁嘅影響就會喺你行為上浮現出嚟。當日你女朋友有咗，你好想佢生個 BB 落嚟，係咪？但係佢冇顧你嘅反對，就落咗個 BB 啦。跟住我哋嗌一場大交，冇幾耐分埋手。冇咗個 BB，對於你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創傷。喺潛意識上邊，你好想忘記呢件事，所以喺幅畫嗰度，你冇畫到個大肚婆出嚟。其實個大肚婆先至係引發你神經質掹槍嘅真正原因。你話個大肚婆引發我掹槍？因為潛意識你怕大肚婆會有危險，會冇咗個 BB，所以當你感覺到個大肚婆有危險嘅時候，你嘅神經就會即時掹緊。再加埋個可疑人物孭住旅行袋、戴住太陽眼鏡，令你聯想翻你同僚被槍殺嗰件事，潛意識就會驅動你作出條件反射嘅拔槍行為。其實你最想保護嘅係你冇咗個 BB。唔怪得啦，我一直好憎我舊女友，我以為因為我哋兩個性格火爆，成日嗌交。唔係，原來我一直唔能夠原諒佢冇咗我哋嘅 BB。每個人嘅價值觀都唔同。你以前嘅女朋友選擇咗唔要個 BB， 佢有佢嘅路要行，你冇理由繼續俾佢影響住，因為你前邊仲有一條好漫長嘅路要行。你講得啱，我終於明白我自己嘅問題喺邊度。我明白咗，我就可以有辦法去克服佢。多謝你，萬生，多謝你。今次應該唔會失驚無神走咗去噶啦。都應該唔會噶啦。上兩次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咁樣走咗去。呢餐我請啊。咁又唔使，呢餐我請啦。我唔該你啲真。咩事啊？上次咪同你講咗啦，俾20萬你幫我投資噶嘛。你諗清楚未啊？又唔係咩大數目，唔使諗咁多啦。何況唔通連你都信唔過咩？哇！成20萬嘅喎。喂，等我同你介紹啊 ，Wallace 阿生 ，Hi。Hi。聽阿 Jo 講話你係投資顧問嚟嘅喎，真係睇唔出。咁有樣睇㗎？有㗎，
相由心生啊嘛，係咪阿生？阿 Jo 話你眼光好準嘅喎，成日幫啲客賺大錢，唔知你點幫啲客賺大錢嘅呢？我都係依書直說同埋憑少少經驗之談咁啦。係咩？唔知你對而家嘅大市有咩睇法呢？如果你睇得準嘅話，我都想你幫我入市。阿 Jo 啊，不如睇翻張 check 先啦。點解？冇，我暫時未研究到邊個投資組合啱你多啲嘅，就可能會係亞洲基金啊、環球基金咁。咁可能遲啲我會幫你賺多啲嘅，你收翻埋佢先。唔緊要，你咪攞啲錢開咗戶口先咯，等你諗到點做再投資啊。啲錢呢，放喺自己度呢，安全好多嘅。幾好啊！睇下食咩仲好啦。好啊，呢餐我請。我哋，多太姑 ，Well done，威 Sir 單 case 分析同處理得非常之好 ，good。成個人鬆晒。係啊，最開心咧就係見到威 Sir 嘅心結解開，能夠幫到人咧真係好。咁咪好咯，之但係你識得幫人哋，唔識幫自己喎，識得鼓勵威 Sir 去追女仔、結婚生仔啦。喂，依輪我好少見阿 May 上嚟，你係咪冷落咗女朋友啊？我都想揾佢出嚟，同佢分享我而家呢份快樂。做就應該咁做啦。而家個波嚟個洞口得半碼咋，一杆就推佢立洞啦。我知點做嘅啦。咦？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我執翻 Wallace 以前送俾我啲嘢俾翻佢啫嘛。點解咁做啊？今日係最後一日限期，佢都冇咩表示。我諗我真係要放棄。唔通真係俾個風水師講中，你哋兩個注定冇姻緣？有好多嘢都整定，睇怕我都係過唔到呢關。其實你不如打下電話約佢出嚟啦，好過你自己估估下啊嘛。點問啫？問佢當唔當我係佢女朋友？問佢點解咁耐都唔 kiss 我？問佢係佢有問題定係我有問題啊？做唔到，就算我有勇氣問啊，我都冇勇氣接受答案。唔通自己揾假嚟丟咩？你係諗得太悲觀嘅。喂 ，Wallace， 今晚食飯啊？好啊，今晚見啦。咁就爛晒啦！有冇搞錯啊？唔該晒。唔使。但係仲爭一粒啊！喺度。條鏈好重要㗎。我唔知道佢而家係咪仲係咁重要。最憎啲人諸事八卦喺度講是講非。如果你想話我嘅咧，可以直接啲，唔使轉彎抹角嘅。我只不過唔想我好朋友受人欺騙。好啊，咁咪直接啲話俾你聽。阿 Jo 都係我好朋友，我識佢耐過你識佢，我係絕對唔會呃佢，我係會俾翻10厘息，呢啲叫做互利互惠，並唔係你報紙上面所睇嘅騙案。我憑咩信你咧？啲人太冇安全感啦，都唔信任人嘅，唔知呢啲係咪心理病咧？你點話我都唔會嬲嘅。而家冇事發生就最好。我亦都冇諗過咧，將你嘅嘢講俾阿 Jo 知。我唔想破壞你兩個之間友誼。OK？拱人落去仲要踩人一腳，天理循環，因果有定，小心啲有報應啦。我都好想知我有咩報應。你上次咪批我同我女朋友會散嘅 ，sorry 喎。我諗今次要拆你招牌。我今晚約咗我女朋友食飯，仲諗住同佢有所表示添。
唔係話警鐘都壞埋？估唔到啲報應會咁快到。有冇人啊？有冇人啊？接收唔到嘅？最衰我又冇讀過心理學啊！哎呀，如果唔係喺呢個時間安慰下啲人都好啦。呀！小姐，喂！小姐，咁危險，吹住架電車就為咗俾翻袋嘢我啊！仲有，呢啲而家對我嚟講係唔重要噶啦。小姐，我見你成晚都好似冇食過嘢咁。不如上面一齊食啲嘢好嗎？都成2個鐘啦，唔知阿 May 仲係咪喺餐廳度等我？如果仲等緊我，我就真係好唔安樂。唉，我都想趕翻去睇電視劇啊！曾給玻璃割傷，今日竟不敢喝水。與動人伴侶，期望講的一句，給一滴淚阻擋進退，像有聲音不允許。若你看見我最深秘密，明了吧？請祝福便回家，如死結是我沒法打開，如傷臂沒法為你張開。曾經一次示愛被拒絕時曾受害，竟似萬世也留在腦海。如死結是你為我